呢間咁優雅嘅餐廳竟然食到新鮮豬雜，佢哋送嘅蒜蓉包都好好食啊！我係為咗呢碟豬雜而專登揸車過嚟，湊得好有和氣，食第一口真係好感動，因為真係好好食啊！配卡飯好夾，然後就係呢度低溫慢煮叉燒，窿邊位係最好食㗎，配自家製豬油同甜豉油，連唔食飯嘅我都忍唔住食咗一大碗啊！Butterbone 係牛最嫩、最厚切、最矜貴部位之一，呢個係我食過最好食嘅黑椒牛扒啊！呢間真係值得支持嘅香港餐廳，識食嘅你快啲嚟試下啦！